咁牧師咧就教佢讀呢個詩篇23篇，教來教極咧都唔係好識喎。於是嗰個牧師咧就教佢話：嗱，你養羊嘅時候咧，羊咧有名嘅，咁你而家動起5隻手指，你有5隻羊，用英文嚟做喎呢個嘅事啊。佢話第一隻羊係 the， 第二隻羊係 Lord， 第三 is， 第四 my， 第五 shepherd。呢個小朋友咧好清楚記得咯喎 ，the Lord is my shepherd。佢成首詩都背咗啦。但係後期咧好唔好彩，或者神有特別嘅看顧啦，佢因為有啲嘅意外佢離開咗喺呢個曠野嗰度咧就死咗。死咗嘅時候咧，佢嘅屍體咧發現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喎。原來咧佢隻左手揸住佢右手嗰個嘅第4隻手指喎。冇人能夠知道係點解喎，直到咧就揾翻呢個牧師話：我教咗佢啊嘛。The Lord is my shepherd。原來咧呢位小朋友咧，佢雖然間不幸離開呢個世界，但佢好安詳，佢一啲嘅悲哀都冇。佢就揸住隻手指，因為點解咧？佢知道 My Shepherd 呢個神係佢嘅神嚟嘅。今時今日，唔知我哋當中你哋有冇呢個關係咧？有冇將神變咗係你嘅神？有冇咧？如果你當係神一個係好值得崇拜嘅係好偉大嘅，唔夠。你要接佢入我嘅心裏邊，然後先至有得到神嘅福氣㗎。跟住咧，佢話我不致缺乏。咁係咪信咗耶穌之後咧，就一切豐衣足食，一啲憂愁都冇咧？唔係，呢句説話點解咧？不致缺乏，即係換句話講你有咗神，就算你喺呢個世界上邊咧，唔係幾如意，或者係有啲唔高興嘅地方，但因為有神喺你心裏邊咧，所以你咧就覺得一啲都冇缺乏嘅。唔係話你一定咧好發達咁樣。好，跟住咧我哋下一節嘅聖經啦。呢首詩第一句係耶和華，究竟耶和華係邊個呢？耶和華係邊個呢？我哋咧就要睇睇呢個嘅舊約嘅聖經啦。當摩西咧喺呢個米甸嘅地方咧同佢個岳父看羊嘅時候咧，佢有一日就喺何烈山上邊咧。就見到嗰啲火燒着咗嗰啲荊棘，但係燒着咗之後咧，嗰啲荊棘咧就冇毀壞喎。於是佢行埋去睇啦。神咧就同佢有個聲音同佢講：你唔好再行埋嚟啦！你所企呢個地方係聖地，你除低你對鞋啦。於是乎咧，佢就知道呢個喺荊棘裏邊嘅聲音係神嘅聲音。神就對佢講：我知道以色列人當時咧係做奴隸好辛苦嘅，我哋已經聽見以色列人嘅痛苦嘅聲音，看見佢哋嘅受苦，所以咧我而家要差派你去帶領以色列人離開呢個埃及，去到呢個流奶與蜜迦南嘅聖地。摩西就同佢講：我有咩本領咧，能夠做呢啲事咧？
神話唔緊要，我差派你去。咁啊，摩西就話：究竟你係邊個啊？神咧就話：我係你嘅祖宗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神。咁摩西又同佢講：咁我要去同呢啲人講嘅時候咧，究竟你叫做咩名啊？於是乎咧，就我哋睇呢個聖經啦，喺出埃及記3章14、15節，咁啊，神對摩西説：我是自有永有的。咩叫自有啊？自己有嘅，唔係人創造嘅。我哋乜嘢嘢咧都係譬如一張台、一張凳咧，有人做嘅，但係神咧係自己有嘅。永有，咩叫永有啊？永遠都存在嘅，無論千千萬萬年佢都存在，所以呢個係神嘅特性。跟住咧就話啦，又説：你對以色列人這樣説，那自有永有的打發我到你們這裏來。神又對摩西説：你要對以色列人這樣説，耶和華你們祖宗的神，就是亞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雅各的神，打發我到你們這裏來。耶和華是我的名，直到永遠，這也是我的紀念，直到萬代。耶和華就係佢嘅名。咁你有啲就唔係幾明白啦。咁係咪佢姓耶㗎？佢嘅神舊約叫耶和華，佢個仔咧耶穌咁啊大家都姓耶喎，係咪啊？唔係，呢啲都係譯名譯音嘅啫唔係話姓乜嘢定係我唔係好識呢個原文謝浩華咁樣，但係咧就係中文咧譯名係耶和華，所以我哋記住啦，耶和華係邊個啊？係神。神係邊個啊？自有永有嘅。好，跟住咧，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原來咧，我哋同神發生咗呢個親密嘅關係之後咧，咁我哋咧就係走入呢個羊圈咯喎。而家嚟講就大衛咧就諗到佢昔日咧佢自己都養羊嘅，咁樣咧就係羊。佢自己咧就喺度回想啦，佢好似一隻羊咁樣咁咧神咧就帶領佢走去呢個青草地上，他使我臥在青草地上，令我在可安歇的水邊。青草地躺臥喎，羊點解會躺臥啊？食飽嘢啦嘛。食飽晒嗰啲嘅草，食完之後咧，佢瞓喺度咧，喺度反芻啊！你知啊，嗰啲羊咧就係再喺個胃嗰度攞出嚟咧，再慢慢嚼嘅。喺個青草上嘅地上，好安靜嘅地方，食完嘢之後咧，又有水飲，有溪水噃，係好安全嘅地方。所以咧就大衛就諗到我即日做牧羊嘅時候咧，神俾我有好大嘅恩典。同樣嘅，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哋都有好多神嘅恩典。我相信大家都領受過啦，令到我哋喺物質上邊咧唔係話飛黃騰達，但係咧係有足夠嘅豐衣足食，衣食住行咧係好平安。跟住咧，我哋再睇下一節啦。他使我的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神使佢嘅靈魂甦醒喎。咩叫甦醒呢？即係知道佢做緊乜嘢嘅。相反係咩啊？沉睡。咁即係換句話講，有個時期咧，大衛嘅靈魂咧係沉睡嘅。點樣沉睡法啊？原來咧有一日，
佢喺個皇宮嗰度咧瞓醒覺嗰陣時已經太陽平西啦。佢就喺平頂嗰上邊咧行來行去，就見到一個女子咧喺度沖涼。呢個女子好美麗嘅，佢個嗰陣時嘅靈魂咧係偏行己路啦，唔理咁多事啦。於是乎佢就揾人咧就請叫呢個女人過嚟呢度。呢個女子咧叫做拔士巴，佢就同呢個女人咧發生關係同寢。同寢完咗之後咧，跟住咧過咗一段嘅時期咧，個女人就同佢講，拔士巴就同佢講：我已經懷咗孕啦！哇！咁佢如果懷孕嘅時候咧，因為佢個呢個拔士巴嘅丈夫咧喺出邊打緊仗嘅，咁呢啲事咪呢個醜事咪出咯。於是咧佢就叫人咧就叫呢個拔士巴嘅丈夫翻嚟啦。拔士巴嘅丈夫咧就係叫烏利亞，叫佢翻嚟。翻嚟嘅時候咧就俾一啲食物佢咁然後就話嗱，你而家係打仗咁辛苦，今晚你翻屋企休息下啦咁樣。但係呢個烏利亞咧好忠心，佢話嗰啲我同我哋嗰啲軍隊喺出邊打緊仗，我唔翻屋企，唔翻屋企。於是乎佢就喺出邊嗰度咧就過夜。第二日，大衛一日再同佢飲到佢醉，希望佢翻屋企，但係佢都唔翻。咁於是乎咧就大衛咧就諗起用詭計啦，俾佢一封信呢封信咧寫明咧叫嗰個元帥約押咧要害死佢嘅。於是乎就呢位烏利亞咧就好忠心，帶咗呢封信翻去。結果咧呢個約押咧就派佢去前線嗰度，喺個攻城嗰個地方，跟住咧佢就俾敵人咧射死咗。呢件事情咧好似天衣無縫咁樣，但係咧就佢丈夫死咗之後咧，跟住咧大衛咧就係娶咗呢個拔士巴咧入去做自己嘅妻子。似乎冇乜人知，但係咧神知道。神咧就差遣一個嘅先知叫做拿單。拿單就講咗故事俾大衛聽啦。佢話有一個地方有一個窮人，有一個有錢人。個有錢人咧有好多牛羊，但係呢個窮人得一隻羊嘅啫。個有錢人咧有一日探佢嘅時候咧，佢就要招待嗰個嘅客人，佢就唔捨得劏自己屋企嗰啲牛羊咯。於是就攞咗個窮人嗰隻母羊羔咧去劏咗佢，嚟享俾呢個客人咧嚟食用。大衛嗰陣時咧好激動啦！佢話：呢個人咧該死，佢要賠佢4倍。但係拿單咧就話：你就是那人。我哋睇呢個呢度有記載啦，《撒母耳記下》12章第7節，拿單對大衛說：你就是那人。於是大衛喺呢個時候咧，就係神使佢嘅靈魂甦醒啦。佢就知道錯就悔改，知道錯佢就悔改。神使佢靈魂甦醒，為自己嘅名咧引導佢走義路啦。由嗰日開始咧，佢咧就係行翻去正路。乜嘢叫義路啊？乜嘢叫做唔係嘅義路咧？義路就係神帶領嘅路，就係義路。喺呢個以賽亞書嗰度咧，佢話世人都犯了罪
以賽亞書嗰度53章第6節，我們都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乜嘢叫做不義之路呢？就係偏行己路，靠自己中意咁做就咁做。大衛就係因為情慾嘅緣故，知道咁做，知道睇見拔示班係好靚嘅，娶咗嚟做就自己太太，偏行己路。但係神藉著拿單叫佢甦醒，翻去走到個義路。而家喺呢度講到你有靈魂喎，究竟人有冇靈魂呢？我哋繼續睇埋落去。人有靈魂嗎？我哋中國人好多時候講，人死如燈滅，死咗之後就白了咯，一了百了咯，冇靈魂嘅，乜事都冇嘅。咁聖經有好多地方咧就講人有靈魂嘅，但係除咗聖經之外咧，有冇其他地方係講有靈魂嘅啲啦？有一個嘅學會叫做 Near Death Experience Research Foundation 喺度寫咗喺度啦，叫做瀕死體驗研究基金。佢點樣研究咧？佢就係將嗰啲臨死嘅人係急救嘅，咁睇下佢有咩經歷記載出嚟，咁樣咧就係一個記錄。佢呢個基金成立咗好耐㗎啦，其中有5000幾個嘅例子，亦都將佢呢個例子咧用23種語言咧去講俾全世界人知。咁佢亦都有個網頁 www.nderf.org， 佢哋咧就係研究到用科學嘅辦法，同埋咧研究到靈魂係匯合嘅地方。好多例子53個例子，我冇時間講咁多，只係講一個例子。呢件事咧就係發生喺1986年嘅，喺呢個蘇聯俄國嗰度地方，有一個年青人咧16歲，佢叫做 Oleg O-L-E-G。佢因為咧唔知點解個肚咧突然間咧就痛，所以咧就係入醫院，照咗好多次 X 光，冇辦法知道係咩原因。後尾咧嗰啲人咧嗰啲醫生咧就決定同佢開刀，5個醫生同佢開刀。開刀嘅時候咧，佢初時覺得好痛，但係突然間咧就好似自己升咗上去個天花板嗰度，睇住呢5個醫生咧點樣講嘢，點樣救佢，點樣開刀。佢話當時嗰陣時喺上邊咧，覺得好一啲辛苦都冇，好舒服。又聽見嗰啲醫生講佢心臟已經停咗㗎啦，我哋而家快啲啦咁樣。結果咧就將佢救翻咗之後咧，佢嗰個麻醉嘅麻醉藥咧已經過咗去啦，去咗另外一個病房嗰度咧，佢就休息。佢醒咗嘅時候咧，佢一見翻嗰個醫生喎，其中一個醫生，佢就即刻稱呼呢個醫生嘅名，乜某醫生頭先我見到咁嘅嘢喎，嗰個醫生唔信啦，我5個人喺度做手術，你點知我名啊？係咪有人同你講啊？佢話唔係因為我喺上邊咧見到你哋嘅施手術嘅情況。點樣施手術，冚唪唥講翻晒俾佢知。呢個醫生唔信，但係唔信都要信啦，因為點解咧？佢冇人同佢講過，只係麻醉嘅啫。呢個咧就其實係5003個例子之中咧，其中一個，仲有5000幾個嘅例子，
你有機會咧就自己上網去睇睇，有中文嘅呢個網頁啊，有中文嘅。咁咧就講到咧人咧係有靈魂嘅。好，大衛嘅靈魂咧就俾神甦醒咗啦。跟住咧嗰對人生咧就除咗少年時候或者犯罪跟住咧就仲有一啲嘅人生嘅必經之路啦。第四節，我雖然行過死蔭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大衛話：我雖然行過死蔭嘅幽谷，死蔭嘅幽谷係咩啊？哇，好風險有好多危險嘅地方。但係佢話：我唔怕遭害，點解啊？因為你與我同在，因為神呢與佢同在，佢唔驚。究竟大衛遇過咩事呢？舉兩個例子。大衛呢，有個時期呢，就係呢個當時個皇帝呢，就叫掃羅。有時個掃羅呢，就係聖經講佢有啲魔鬼纏身嘅時候呢，佢就亂咁講嘢嘅。咁咧就要求大衛呢，就彈琴。彈琴嘅時候呢，佢就安靜翻，嗰啲魔鬼咧離開佢嘅。唔止一次同佢咁樣做，但係呢，有一次當大衛彈琴嘅時候呢，掃羅呢突然間揸住嗰支槍飛過去，好彩大衛呢醒目避咗佢。避咗佢之後呢，跟住呢就掃羅有第二支槍射過去，結果呢，嗰支槍個力好厲害插咗喺嗰個柱嗰度。咁點解呢個掃羅要害大衛呢？原來呢，因為掃羅就知道大衛喺將來呢係做皇帝嘅，所以呢，佢就希望自己嘅仔傳子代宗呢一齊做皇帝，唔想大衛做皇帝，所以就要害死大衛。呢個第一個嘅死蔭嘅幽谷，避咗呢個掃羅2次。又另外一次呢，大衛呢就係喺個山林樹林嗰度呢，就係佢喺樹林嗰度㗎。咁呢，就有一班人都跟佢。掃羅呢，就係皇帝嚟㗎，有3000嘅精兵帶住去追殺佢，追殺到佢呢走投無路嘅時候呢，大衛呢就匿埋咗喺一個山洞裏邊。呢個山洞裏邊，咁喺呢個嘅過程當中呢，掃羅呢突然間呢人有3急，所以佢又去個山洞嗰度喎。佢個山洞呢就係喺度大解。掃羅大衛同埋佢跟隨嗰啲人呢，佢話嗰啲跟隨嗰啲人話：呢個係好機會啊！你快啲去一槍吉死佢。咁又冇人再追殺你啦。大衛話：唔得，我唔能夠殺耶和華嘅受膏者。大衛呢就靜靜地行過去，只不過呢就喺掃羅嗰啲衫裏邊嘅衣角呢，鋸咗一塊出嚟揸住佢。佢唔敢擊殺呢個掃羅。呢件事情呢，呢個掃羅呢大解完咗之後呢，掃羅呢就出現啦。大衛就出現啦。佢就一路咁跪喺度，一路呢就係大聲講：掃羅，掃羅，我唔係想害你㗎。正話你喺嗰度大解嘅時候呢，我本來可以殺你，但係因為你係耶和華嘅受膏者，我唔殺你，證明呢我對你係唔會傷害你㗎。呢塊嘅布係你嘅衣襟。咁掃羅一睇，真係喎，嗰件衫冇咗嘅衣襟。掃羅呢都有啲良心㗎。佢喺度大喊，佢話：大衛，你係俾我公義嘅。
呢兩次只不過係喺死蔭幽谷裏邊嘅兩件事啫，仲有好多好多次掃羅要追殺佢喺死亡嘅邊緣嗰度。但係呢度話：我雖然行過死蔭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神與佢同在。你嘅杖、你嘅竿都安慰我。杖係咩呢？杖呢就係嗰啲牧羊人呢，係個武器嚟㗎。如果有嗰啲嘅獅子啊或者野獸過嚟嘅時候呢，嗰啲牧羊人呢就用啲杖呢嚟趕走嗰啲嘅或者係擊殺嗰啲嘅野獸嘅。竿呢就係一支好似嘅拐杖，但係上邊咧有個嘅彎嘅，就係個彎落嚟做咩咧？好長嘅。如果有啲羊仔咧，或者跌咗喺山嗰度咧，佢就勾佢上嚟嘅。咁杖同竿咧就係杖係保護，勾咧就係拯救。原來咧，我哋基督徒一樣啦。無論我哋係人生當中，好多時候我都遇到有好多嘅危險，但係蒙神好多嘅時候咧，就係拯救、保護。你哋大家都一定有㗎啦。咁我又講咗兩件事啦。我自己咧就係以前咧好中意打羽毛球嘅。咁有一次咧就翻完香港，去完香港翻嚟之後咧冇幾耐咧，我以前咧去到翻香港咧，去到禮拜六先至翻嚟嘅，禮拜日休息一日，禮拜一咧就即刻翻工㗎。嗰陣時唔停嘅。咁咧就禮拜一翻工咧，跟住咧嗰個禮拜六咧我就打羽毛球啦。嗰個時差都未過，打嘅時候冇事，乜事都冇。但係咧喺出嚟嘅時候咧，嗰度有4級樓梯㗎。4級好少啫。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可能時差嘅關係咧，一失腳，失腳嘅時候咧，就個頭中落去行先。如果普通失腳咧，唰唰聲都冇事啊。嗰陣時咧唔知點解個頭中落去，好彩咧神保守，我就用佢左手咧揞住呢度，咁咪撞佢，我就起翻身嘅時候咧，隔離咧我朋友就喺坐喺架車嗰度，我話我咪滿頭鮮血啊，滿面鮮血㗎，因為我驚住咧一定係頭破血流㗎啦。佢話冇事，咁我話冇事喎咁樣，於是就翻屋企。但係翻到屋企之後咧唔掂啦，就結果咧就去急症室。急症室咧就照 X 光，佢話好彩，只不過咧因為眼球裏邊咧有啲骨包住嘅，就係因為隻左手擋住，咁樣咧就係致到好大嘅受傷。嗰個骨咧就有少少嘅裂，但係唔使做手術，佢自己會好嘅。哇！我感謝神保守。有一次咧，前嗰一年前咧，我去夏威夷旅行，咁嗰度車房門咧唔知點解咧會自動開就自動關嘅。咁咧就有一日咧，我喺夏威夷嘅嗰度咧就係聽，好彩我隔離嘅鄰舍嗰個好鄰居，佢就打電話俾我，乜你嘅車房門開咗啊？我話係咩？佢話咁我就叫佢快啲幫我手閂翻門，閂翻佢。跟住咧我哋知道咧，又原來咧嗰幾日咧個車房門咧間中有時開，有時閂。我就起碼有2個朋友見到佢開過、閂過，咁唔知道我哋係唔喺屋企噶嘛？咁有時開咗門都唔知。後尾咧，我就即刻揾人咧去修理佢，換咗嗰個motor。翻嚟屋企，咁我以為咧，梗係屋企咧唔
唔見咗好多嘢㗎但係啊，乜事都冇喎，原封不動喎。我感謝神，感謝神。雖然間唔係話好似大衛咁呢個經過死蔭幽谷，總唔知係有驚無險啦。大衛咁嘅經歷，我有咁嘅經歷，大家亦都有咁嘅經歷。就係化險為夷，因為神與我哋同在。跟住咧第5節嗰度啦，在我敵人面前為我擺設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頭，使我哋福杯滿溢。敵人圍住喎，但係咧神就為我哋擺設筵席喎。咁即係換句話講，擺設筵席去食嘢啦，享受咯。嗰啲敵人咧就喺前邊咯，但係唔敢走埋嚟喎，唔敢攻打我哋喎，因為呢個係神特別嘅保守。仲有度唔止係喺度食喎，仲油膏了我的頭。大衛嚟講咧，神膏佢嘅頭咧，就係用油咧膏佢咧，係做皇帝㗎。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坐筵席嘅時候咧，嗰啲嘅筵席嘅主人咧，有時咧都為咗尊重我哋嘅咧，亦都用油咧嚟抹我哋嘅頭嘅，係中東嘅地方咧一啲嘅習俗嚟㗎，為我哋擺設筵席，敵人喺側邊唔理佢，神接待我哋，膏我哋嘅頭，使我哋嘅福杯滿溢。我哋個福杯咩叫滿溢啊？滿到寫晒落去，個福分滿到寫晒落去，幾好。好，跟住咧，我哋睇最後嗰節啦，第6節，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大衛咧，本來又好有心去起啲聖殿嘅，但係神咧阻止佢，佢話：你唔可以起呢個聖殿，因為你係戰士，你手上咧有好多個血啊，殺咗好多人，所以咧你唔可以起呢個聖殿。你個仔可以起，咁但係喺呢度咧就大衛講話：我且要住在耶和華嘅殿中。都未起咯。原來咧喺未建聖殿嘅時候咧，神指示咗佢上邊嗰個天家裏邊，將來起聖殿嘅時候咧，嗰啲嘅裝飾係點樣擺設嘅，畫晒俾佢，佢見到晒。佢喺呢個時候咧，佢係老年啦。佢話：我且要住在耶和華嘅殿中。佢唔係話係肉身在耶和華嘅殿中啊。乃係佢嗰個嘅靈魂，佢離開呢個世界嘅之後咧，佢喺耶和華嘅殿中同神一齊，直到永遠。呢個就係永生。昔日個永生嘅觀念咧都唔係好重，但係大衛都知道啦，可以喺神嘅殿裏邊永遠同神一齊。今時今日咧，我哋嘅地位咧就升高啦，唔係羊仔啊！今時今日咧，聖經講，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嘅兒女。原來我哋已經升級啦，唔係羊仔啊！信咗耶穌嘅人，接待咗耶穌嘅人咧，我哋成為神嘅兒女啊！直到永遠。跟住咧，我哋睇睇啦。耶穌臨死嘅時候咧，佢就同我哋講咗呢啲嘅説話。喺約翰福音14章第2節，在我父嘅家裏有許多住處，若是沒有，我就早已告訴你們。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原來耶穌去離開世界之後咧，喺上邊已經為我哋已經預備咗地方，有好多住處。
將來咧，我哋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咧，要接我哋翻上去嘅。呢個住處咧，若果喺 King James 嗰個嘅翻譯咧，佢話係 mansion 嚟嘅嚇，唔係一個床位啊，唔係一間房啊，係個大廈嚟嘅 mansion 咧啊，所以喺天家上邊咧有預備咗一啲嘅豪宅俾我哋去住嘅。問題在我哋識唔識開呢個鎖匙？話耶和華是我的牧者，同神有個關係。聖經講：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神嘅兒女。我哋係咪神嘅兒女呢？我哋信咗耶穌基督未呢？請大家低頭祈禱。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感謝你藉著呢個嘅詩篇23篇，等我哋知道原來主你自己喺我哋嘅人生當中係從少年到中年到老年，以至到呢個我哋離開呢個世界之後嗰個嘅喺天家上邊，你都為我哋預備咗足夠嘅恩典，係福杯滿溢嘅。願意我哋當中，我哋能夠享受主你自己呢一個嘅福分。如果我哋當中仲未信你嘅，求主你自己幫助，俾我哋能夠接納主你自己做我哋嘅救主，以致我哋成為你嘅羊，又成為你嘅兒女。求主你自己恩待，交上祈禱，奉救主耶穌基督嘅名字。跟住我哋再唱一首詩，就係呢個詩篇23篇嘅。